好，今日就 day two 啦，我哋就要正式上刀鋒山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揀選一個纜車搭咗上去上面先。當時咧我哋去到咧，但係6月中到啦。亦都個纜車唔係咁多人排隊嘅，同埋呢個纜車咧其實就冇得 online booking 嘅。去到嗰個纜車站嗰度咧，其實就要用買飛啦，單程就23歐羅，來回係34。好啦，路線方面咧，大概係15K 度啦，咁我會搭咗上去上邊先嘅，喺左手邊，然後就行翻去右手邊咧，就揀選另一個纜車咧，再搭翻落山嘅。
因為我哋今日行呢邊，竟然冇乜人喎，成個山都揀啱咗啦，搭去右左手邊，然後先至慢慢行翻個刀鋒山最多人嘅地方。但係行呢段路咧都好靚，就又冇乜人喎，哇！真係真係唔捨得行，即係個景太靚，睇下沿途都冇人喎，正。難行又唔係太難嘅，但係啲樹木咧，沿途咧，佢唔知呢啲係俾人斬咗啊，應該似係斬咗，剩翻個樹根，跟住跌晒出嚟，點解會咁？可能斬完之後留咗個樹根喺度，真係唔知啊！你睇沿途呢度都係，全部都係俾人斬咗，剩翻啲樹根，跟住就反晒。哇！不過呢個好得意喎，成隻鷹咁啊，得到。兩個咪夾埋一齊搞咯，唔搞團咯。TNT 揸呢個係人哋3萬蚊，你3萬蚊包兩個團，真係喎，即係咁樣。咁啊唔得喎，3萬蚊兩個團咁着數。喂，你呢度 TNT 都唔使行。TNT 我哋睇嗰個唔行晒啊嘛。TNT 都行全程，好似你咁講。我哋行到去食呢個。其實
有啲人又選擇喺呢度搭。OK， 而家1月啦。OK， 我哋行呢度上。要上幾多啊？600咯。上600。scan。幾多人合適？租興嘅話，呢條路仔咁爆上去，跟住冇路行喎。我話唔係嘛？唔會唔似喎，香港就咁行啫，呢度真係唔似喎。我哋想玩挑戰，應該行呢邊。呢度就似樣啊！租興真係成日玩挑戰佢。不過都金喎，好似要上到頂喎，係咪啊？望唔望到個纜車站啊？我哋上咁高咩？係啊。嚇？1000幾喎要。唔會行呢條峭壁上係嘛？唔係，唔會行呢個。係咪好玩啊？鋼擊。好，原來唔係行呢度，嚇死人！應該行呢邊。我個靚景。山水係嘛？夠清涼係嘛？正，凍得滯。今日要爬600幾米要，我哋而家先800米。咁即係要爬500幾米仲？超級窄。
冇下邊，係咯，冇人行嘅點解？租興揀路真係有乜咁上下喎，都有排上喎。好，努力，後生都咁啦。好，上完又變翻呢啲，尤其怪怪行翻平路落斜。係咯，上咗咁多又要落翻，又再上過，有啲坑喎，要小心。其實真係點解唔整啲蓋咧？不過可能太大工程係咪咧？嗱咁你周圍啲水可能呢度都有。係我明，但係你譬如整啲疏窿嘅坑流咯，你呢啲坑有一嘢就棘到㗎啦嘛。車多㗎嘛，人好少啊。係。今日冇錢就係你咁啱行到坑位就撲街㗎。接都有食㗎啦。平時香港行慣嘛，呢度冇諗住咁行啊嘛。哇！喂，呢個真係斜喎，係講笑，難度挑戰，冇翻咁上下行到。係啦，而家就係咁啊！上係啊，今日就好啲，淨係上600，行完嗰條咁急斜，係咯，呢條都係斜嘅，之字形咁上而家變咗。唔記得啦，嗰次行好似行極都未到頂。呢度已經好行呢個之字路，係咯，好似 TMB 啊！又行緊大斜路啊！哇！大帽山唔似大帽山啊！四方山行四方山，黐線㗎，咁斜喂！四方山上大帽山都係咁斜。係上大帽山啦而家，四方山之後到大帽山嗰段啦。哇！爛路不過係再斜啲。纜車就好快上啦，我哋就有排行。
家係2124米，好2003終點，仲要上100幾米，攀高。好啊！Ja, ik føler at den virker. Jeg så sikker på at det blir prøvd.應該要行嗰條支持路上啊！好嚟。
呢度落嘅喎，唔使上啦，其實又都差唔多啊。係啊，唔使上啦，係啦，直頭啦，直頭啦，係直頭啦，呢度上邊有 photo point 㗎，又收錢㗎，係啊， 5蚊歐羅。去到某個位又俾人截住㗎。轉翻去正路嚟嘅咧。
出去嗰下真係有啲驚。呢個真係可以行落去啦！你睇條。水游水飲咗啦。哇！呢啲水唔係水游水嚟嘅，咩水嚟㗎？有啲銀喺度喎。有冇亂嚟喎？Drinking water 嚟㗎嗱。Drinking water。有啲人就咩啦？好，阿 Vincent 又嚟啦。睇下會唔會肚痛先？又嚟表演啦。今日試咗幾樣嘢 ，Tap water 試咗 ，Drinking water 試咗，哇！呢啲 function 嘅。係即場表演 Drinking water。係，影你先。哦。雖然寫住 Drinking water 咧。飲咗呢個百毒不侵啊！係喎。呢度就應該係 Cable Car，就直接去刀鋒山嘅。我哋翻去攞車啫。